召集同好哨子。嚟啦！邊個想踢波就埋嚟啦！好啊！咁我哋分開兩隊啦。踢波我都係麻麻地啫喎。邊個想打機？我啊！我想打機嘅，同我交換啦。點樣啊？張老師，我唔識做呢一題啊。等我睇下。呢一題你要計咗呢度先，跟住將邊個想玩花生嘅就快啲埋嚟啦！哼，咁即係想點喎？哆啦 A 夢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，你翻嚟啦！我哋下次再傾過啊！再見啦！睇嚟呢個世界上都係冇人同我有。係咁，我諗到一樣好嘢啊！召集同好哨子，呢一個哨子可以召集同樣中意某樣嘢嘅人噶。睇住咯，好中意食豆沙包嘅人過嚟集合啦！嚟啦，茶點梗係食豆沙包，請入嚟啦！唔好意思啊。銅鑼屋嘅豆沙包好好味㗎。係啊係啊。而家嚟講，我會推薦小豆庵嘅頂級豆沙包啊！係喎。大家好開心咁喎，原來中意相同嘅嘢係會咁樣嘅。普通豆沙餡係好，不過如果有啲特別嘅味道就好啦。你想試咩味啊？嚇！問我啊，咁我揀朱古力啦。朱古力，我係咪講錯咗嘢？朱古力餡聽落幾好揀喎。唔錯啊！估唔到你幾有品味喎。嚇！大家中意埋同一樣嘢，傾偈都開心好多。係啊咧，如果以我嘅興趣嚟召集，可能會更加開心啊！試下咯，希望你會揾到啦。啱。啊，好啦，好中意玩花生嘅人嚟集合啦！哇！五段梯子。唔得㗎，呢個唔可以喎。話？感覺唔夠優係咁睇下我呢個。搞錯啊！哦，係8段梯子啊。好高水準喎。 Excellent。哦，係梯子又唔多字。好出色。鑽石。哇！哦，真係好犀利啊！睇我㗎啦！哦，再嚟嘿！今日真正見識到啦。原來可以玩到咁嘅。你點樣啊？咪就係覺得好攰啦，仲諗住輕輕鬆鬆玩下㗎嘛。冇辦法啦，因為淨係召集到喺附近聽到哨子聲嗰啲人㗎咋。咁傾先得㗎。係咁，不如試下其他你中意嘅嘢啦。係喎，好啦，今次一定要開心嘅，中意瞓晏覺嘅人集合啦！嚟啦！哎呀，又係嗰個人嘅。大家好，你哋中意瞓晏覺個嗬？咁瞓嗰陣中意點瞓呢？我自己就全部都瞓着咗。冇計啦，中意瞓晏覺啊嘛。瞓晏覺唔得嘅，再試咩好咧？你仲要試啊？有啲咩係我中意嘅咧？有啦，係牛仔刑警啊！咩嚟㗎？吓，你唔知咩？係套好受歡迎嘅刑警劇集。用槍啊，定係牛仔繩啊？你想我用邊樣嘢送你去拘留所啊？原來喺呢度。要你等添，德薩斯。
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牛仔刑警實在太有型啦！啊，好啦，我中意牛仔刑警嘅人嚟集合啦！哎呀，又係嗰個叔叔啊！冇錯啦，佢嗰頂帽係牛仔刑警戴嗰種帽啊！原來係咁。吓，你竟然攞到牛仔刑警嘅簽名？都係咁啱撞正，佢哋喺度拍緊嘢啫。犀利啊！唔知大家中意邊場戲呢？邊場戲啊？我自己就好中意去倉庫救助手德薩斯嗰場戲啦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啊！係咁，不如玩扮牛仔刑警遊戲啊！倉庫嗰場吓？不過咁樣可以一齊玩槍戰啊！感覺好細路仔啊！吓？我淨係中意收集有關套劇嘅嘢㗎咋。吓！牛仔刑警最有型嘅應該係同人槍戰先至啱喎，係咪呀？我都覺得牛仔醒型啲啊！我都係。牛仔醒，咁叔叔嚟啦！牛仔醒咯，真係離晒譜，大家中意嘅嘢都唔同，咁又點會開心先得㗎？就算興趣相同，不過都會有各自唔同嘅喜好㗎嘛。我明啦，咁即係話淨係中意一樣嘢係唔得㗎。啊？只要有好多中意嘅嘢都同我一樣就冇問題啦。唔係咁嘅咩？好中意自由自在，好中意做咩都輕輕鬆鬆，好中意玩槍戰嘅人嚟集合啦！你哋好啊！你哋兩位就係好中意自由自在，好中意人，係咪呀？你講得冇錯啊！你知啊，我哋仲好中意錢添啊！我哋而家諗住去打劫銀行啊！你都一齊嚟幫手啦！打劫！警察先生，大哥，你話點樣處置佢哋好啊？難得中意嘅嘢一樣，你哋就幫下手啦！哆啦 A 夢點算好啊？都係因為你亂咁用個哨子先搞成咁啫，次次都係咁你隻藍色嘅，到狸貓最後就會做埋啲好蠢嘅嘢，闖聽唔晒我聽到叫你靜先啦！啲啊！哆啦 A 夢太過分啦！我哋係壞人，梗係過分嘅啦！有啦，好中意壞人嘅人嚟集合啦！喺呢度你嗌得幾大聲都冇用，唔會有人嚟救你嘅。要你等添，德薩斯。真係牛仔刑警，叔叔，你係咩人啊？玩扮刑警遊戲啊！小心啊！佢支槍係真我做咩啊？哎呀！我中意啲壞人，因為會燃燒起我內心嘅正義感。㗎。點解叔叔你會啊？你話係警察，點會咁㗎？多謝你啊！我哋兩個都係刑警嚟㗎。咩話？叔叔你真係刑警嚟？估唔到係咁樣啊！我哋收到消息話有劫匪匿埋喺呢一區，所以就嚟調查啦。不過唔知點解查查下突然會去咗第二度喎。人啊！我呢位前輩雖然性格比較沉默寡言咗啲啊，但係可以同啲興趣一樣嘅人交流，佢真心覺得好開心。叔叔，頭先你嗰下好有型啊！我而家都覺得牛仔繩係有型好多啊！有機會教下我啊！佢話冇問題喎，不過你要教翻佢玩花繩喎。咁梗係可以啦！叔叔啊，你教下我啊，點樣可以揮條繩揮到咁準嘅？又要興趣相同，仲要啱傾嘅，真係好難先揾到一個啊！咁啊！